大家好啊！今晚呢，我冇腳架拍片，所以用住電話出住片先啦。係啦，有啲手震，所以唔好意思啦。今晚呢，主要係想做一個開箱文嘅，係啦，就唔係開新嘢，係開一啲舊嘢嘅，係啦。咁啊，做樣講啦。咁今晚呢，係想分享下一個舊年代嘅魚骨系統，係啦。咁啊 KAC 出㗎啦。咁啊 Titusville Florida。咁呢個地址呢，係 KAC 嘅新地址嚟嘅，係啦，佢以前仲有一個地址嘅，可以再講。咁有埋電話號碼啦，係啦，有埋編號啦。咁啊 RAS 系統啦，係啦，以前有一隻叫 RIS 嘅，應該可以講下點樣分別啦。咁呢個呢，係20寸骨嚟嘅，係啦 for M16，係啦，咁呢個型號叫 M5 啦，係啦。咁有咩咁特別呢？而家呢個年代咧，你想買翻有盒版本嘅 KAC Rail 咧，係有啲難嘅，係啦，因為多數都已經唔連盒，甚至乎係得翻一條殘殘啲嘅骨咁賣俾你嘅啫。如果你要二手，係啦，咁所以咧有盒咧，我個人覺得就矜貴少少嘅，係啦。咁我好多謝一個朋友咧，就喺台灣度帶翻嚟俾我嘅。好，咁事不宜遲啦，咁啊開一開嚟睇下，睇入邊包啲咩啦。因為我單手啊，所以可能有啲笨重啊。好，咁啊紙盒一打開呢，就首先會見到條骨先嘅，係啦。咁我應該再講有啲咩 detail 啦，係啦。咁呢個就係條骨，我擺埋一邊先。咁另外呢，就包咗3塊魚骨嘅 cover。咁仲有呢，就有一個應該係俾真槍用嘅 Delta Ring， 係啦，鋁製嘅，係啦。嗱，我冇打開過嘅，所以而家仲喺個袋裏邊。咁啊，再睇啦。咁我調轉咗。咁個 Delta Ring 裏邊個彈弓係啦，同埋個金屬環呢都包埋嘅，係啦。咁啊，有埋編號。係啦，同埋應該係呢個檢視個日期嚟嘅。咁啊，你見到04年嘅4月19號啦，係啦，11點39分朝頭早，係啦。咁啊，中間呢個 logo 呢，我要再考究下啦。OK，咁頭先個 Delta Ring 咧都放喺呢包嘢裏邊嘅，咁我啱啱攞出嚟嘅啫。咁仲有呢，呢張梅冧哚嘅嘢呢。即係如果儲軍品嘅話呢，我諗都好開心嘅，係啦。呢一份呢係 KAC Rail 嘅說明書嚟嘅，嗱咁寫住 RAS 啦，係啦，佢講點樣裝嘅，係啦。咁呢度就講咗點樣攞後邊個鉗去裝啦，係啦。咁佢示範嘅呢係 M4 短版嗰隻 Rail 嚟嘅啫，係啦。但係長同短個裝法呢係一樣嘅，係冇大分別嘅。咁啊，再打開啦。因為單手啊，咁我開少少啦。嗱，佢有晒連個 panel 點樣除，佢都講埋俾你知。係啦，咁呢度呢，佢有講過 M16個骨點裝嘅。咁啊，英文字唔讀啦。咁仲有後邊一大堆咁嘅字，唔知咩嚟嘅。係啦，咁全部都係教你點裝嘅啫。我諗而家你要買骨，跟埋本說明書呢係比較難嘅，因為呢張說明書你睇下而家都霉霉地，我諗好多人都唔會 keep 住嘅，係啦。咁我自己中意儲啲軍品，所以呢就覺得幾開心啦。如果有埋呢一本嘢，我本身都冇遇到會有嘅。OK，咁啊冇嘢噶啦，咁啊純粹係想掃個盒同埋裏邊啲嘢先嘅啫。係啦，個盒而家暫時冇用啦，係啦，不過睇多次個地址，係啦。以前大部分嘅呢都會跟呢個盒嘅，係啦，咁而家就冇噶啦。OK，咁我攞開先啦。好，咁講到最開心嘅嘢先啦，就係條骨啦。咁同而家大部分嘅 rail 一樣啦，係啦，都有啲白色嘅 marking 嘅。咁 RIS 同埋 RAS 最大嘅分別係咩呢？就喺呢一個 marking 度啦。RIS 咧係單數嘅，而 RAS 係雙數嘅，係啦，呢個亦都係最明顯嘅分別嚟嘅。咁後邊啦
係有個 pattern 個 number 嘅，係啦，咁都500幾萬好大號㗎啦已經。咁而家啲 copy 咧都算做得好真㗎啦，因為啲 copy 都有做晒呢一啲好像真嘅 marking。咁但係唯一有少少唔同嘅咧係，如果呢個係真品嘅話咧，呢個 marking 隔離係冇一啲黑色嘅控嘅，係啦。咁而 copy 咧，因為佢哋個表面處理有啲唔同嘅，所以佢哋做呢個 marking 嘅時候咧，隔離隱約都會見到有啲黑色嘅控嘅，係啦。咁呢個係要認真睇先見到嘅，係啦。遠睇就大家唔係好覺，因為而家都好像真㗎啦已經。咁後邊呢係一個六角絲，係啦，用嚟上住呢個絲鉗去個 Delta Ring 度嘅。咁早期人咧先至會用呢個六角絲嘅啫，後期人咧已經轉咗做一字批嗰隻螺絲㗎啦。咁前面亦都有個呢啲鉗啦，用嚟鉗住三角準星後邊嗰個環嘅，係啦。好，咁打開啦。咁支骨咧係可以拆開上下兩份嘅。咁頂呢一份咧就固定喺個槍身度噶啦。咁下邊呢一份咧就可以拆開嘅。咁點解呢？因為以前個年代咧就可以拆開下邊呢一份骨，然後裝個 M03喺個槍管下邊嘅，係啦。咁而家都好先進噶啦，啲 M03都可以就咁裝喺個魚骨上邊，就唔使拆呢一份噶啦，已經係啦。咁我睇一睇下邊呢塊散熱片先啦。咁散熱片咧就有3個 marking 嘅，咁第一個就係個 forward 啦，有埋個箭嘴，咁啊代表咧呢一邊就係個槍嘴嘅方向啦，咁你裝骨嗰陣時就唔會裝錯方向嘅。咁第二啦就係個 KAC 個 logo， 係啦，一個盾咁樣噶啦。咁第三咧就係 KAC 個公司名，係啦，有齊呢3個 marking 咧，先證明到你呢一支係一個真品嚟嘅，係啦。出邊所有嘅 copy 咧，應該都係冇做呢3個 marking 嘅，係啦。咁如果你俾人話你呢支係 copy 定係真品咧，咁你就係 show 呢個位俾佢睇就 OK 嘅啦。咁如果再講究啲咧，呢啲粒位咧，有啲 copy 係冇做嘅，甚至乎呢度就係做一粒嘅啫，前面都冇做嘅，前面就淨係做咗個黑邊，或者係黑邊都冇做啦，就係做一個粒位，係啦。咁有幾種唔同嘅 copy。係啦，但係全部都冇做呢個 marking 嘅，係啦，重申一次。咁另外啦，真品咧亦都有個 version 咧，係喺呢個公司名下邊咧係有個 1S002 嘅 number 嘅，係啦，我唔記得嗰個係咪叫 cage number 啊？係。咁我之後再上網抄翻啲資料啦，係啦。咁嗰個都代表一個真品嚟嘅，咁只不過 version 唔同嘅啫。咁前邊啦就係一個纖維嘅膠件，係啦。我唔記得呢個係咪都係一個 adapter 係俾 M03用嘅，係啦，呢個之後再揾一揾翻。咁到上邊啦，都係一樣啦。咁有個 forward 啦，即係代表邊邊係前邊，邊邊係後啦。咁呢度亦都係 KAC 嘅名啦，係啦，同埋有個日期嘅。咁而家啲 copy 咧都有做呢一樣嘢㗎啦，已經。我記得好似 GMP 都有做嘅。係啦，算係做得好像真㗎啦。咁所以咧，如果你淨係睇呢一個位咧，都未必有機會分到呢一個係 copy 定係真品嘅。順便都想講下 copy 骨同埋真品骨有咩大分別啦。係啦，以防大家買嘢買錯咗。咁首先咧，就喺條片度，真品咧100% 肯定係用銀片嘅，係啦。咁你見到呢度啦，同埋呢度都係銀色嘅。係啦，市面上全部嘅 copy 咧都係用咗黑色片嘅，係啦。就算你買到成皮嘅一支 Y 牌 M16咧，都係用咗黑片嘅，係啦。咁你如果見到嗰條骨咧用咗黑片咧，基本上你都可以幾肯定佢係一個 copy 骨嚟㗎啦，係啦。所以如果上網買嗰陣時咧，可能叫個賣家影一影呢啲位俾你睇。係啦，除非佢好心機咁幫你換咗個銀片啦，係啦。咁但係呢個只不過係其中一個分別嚟嘅啫。咁第二啦，亦都呃唔到人嘅地方呢，就係支骨嘅顏色。咁你見到啦，就算我而家部機影落去個效果麻麻地，你都見到呢個唔係全黑色，係灰灰地色嘅效果。真品先有嘅，係啦。copy 呢，除非你咁嘥心機走去 CR 曲或者自己上另外一隻色，如果唔係呢，市面上大部分嘅 copy 呢都係黑色嘅，
係啦，因為佢哋普通黑色嘅烤漆嚟嘅啫，唔同真品做咗特別處理嘅，係啦。咁仲有，亦都係真品先有嘅。你見到呢啲磨花嘅位置呢，係啦，係同 copy 唔同嘅。你試下攞一支 copy 嘅骨，然後之後揩花佢呢，佢甩嘅效果一定唔係咁嘅，係啦，佢係似好似甩油咁嘅效果。咁同頭先講一樣啦，因為佢哋係普通嘅噴油嚟嘅啫，咁所以呢，佢哋甩油嘅效果呢係同真品唔同嘅。呢個係真係似磨花咗嘅效果，copy 係做唔到嘅。咁呢個第二啦，咁第三啦，頭先都講過噶啦，就係呢兩個 cam 呢個位。咁呢兩個位呢 copy 而家雖然都做得比較似，但係個色澤都係唔同嘅，係啦。真品呢係淺灰色嘅，係啦，而 copy 呢大部分都係深色咗少少嘅，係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好 detail 嘅分別啦。第四啦，就係呢個位，頭先講過噶啦，散熱片如果冇 marking 嘅呢，你都可以肯定嗰一條係 copy 骨嚟㗎，除非呢個賣家呢，佢咁好心機自己打呢啲 marking 俾你啦，如果唔係都冇可能啦，係啦。咁仲有呢，就係呢一啲起角位，我 zoom 近啲，真嘅呢啲 detail 位呢係好鋒利嘅，係啦。咁而 copy 呢係比較圓滑嘅，呢一啲位，呢啲起角嘅位呢，係啦。一來啦，因為佢哋個加工冇咁 fine 啦；第二呢，就係因為佢哋用咗烤漆呢，佢呢啲位係厚咗，所以係圓角係多咗嘅，係啦。咁呢啲呢係要擺另一條 copy 嘅骨喺度先做到對比。咁而家我只不過係就咁口講啦，係啦。咁呢幾個分別呢，就好證明到一條真品同埋一個 copy 係啦，有啲咩唔同嘅地方係啦。咁所以咧，如果上網買嘅話咧，可以叫個賣家影多啲相俾你睇，係啦，尤其是影頭先我講嘅幾個位啦，係啦。如果佢影咗出嚟係同呢條骨一樣嘅話咧，咁嗰條應該係真品嚟嘅。咁就算冇盒嘅話咧，都可以係真嘅，因為而家真係要揾個有盒嘅骨咧，好難嘅，係啦。接落嚟咧，就想講下啲配件嘅。咁支骨咧就跟咗3塊原裝嘅骨片啦，係啦。咁有長有短嘅，不過我呢一個 package 咧就係短嘅，係啦，即係 M4 都啱用嗰一種。咁可以睇一睇啦。咁有兩個 marking 嘅，咁第一啦就係 Nice Armament 個名啦，下邊咧就係呢一間公司舊嗰個地址啦，就係 Vero Beach, Florida， 係啦。咁新嗰個地址頭先喺盒面都寫咗啦，就係 Titusville 啦，係啦。咁有晒呢兩行 marking 咧，都幾肯定呢一塊係一塊原裝真品嘅 grip 片，係啦。不過你上網咧都可以另外自己買嘅，係啦。咁啊有埋個 grip 片袋嘅，即係一個透明 PVC 袋，然後之後有個 KC logo 嘅。原則上咧嗰啲 grip 片咧就唔可以另買嘅，係啦，係軍發嘅。咁只不過有啲途徑就可以喺上網買到啦，即係包咗grip 片袋嗰個版本，係啦。一係你就買骨跟嘅 ，OK。咁另外有一啲真品嘅 version 咧就冇咗呢一行嘅，係啦，或者咧下邊就代替咗寫住 1S002 啦，即係頭先個骨個 marking 啦，係啦，咁都可以代表到嗰個係真品嚟嘅。咁而冇晒呢兩個 marking 咧，咁啊 sorry 啦，應該嗰個係 copy 嚟嘅啫，係啦。咁其實真品嗰啲 grip 片都唔係貴得好多嘅啫，係啦。咁始終嗰啲膠又差唔多，咁只不過就係貪個名，係啦。咁另外仲有一個分別嘅。咁真嘅 grip 片咧，呢一塊金屬咧係少少銅色多啲嘅，係啦。咁我另一個會可能清楚啲，係啦。呢一種 copy 咧多數都全黑色噶啦，都幾大分別嘅。如果你真係擺埋對比嘅話，咁而家我冇，其餘嘅嘢咧一樣嘅啫，唔會話分別好大嘅啫，係啊，所以。如果真係儲開嘅話呢，你都可以買埋真品嘅 grip 片，係啦。如果唔係呢，其實 copy 都唔係好多人見到嘅啫。OK，好，最尾呢就係呢兩袋嘢啦。咁頭先開箱都見到㗎啦，就係個 Delta Ring 嗰啲配件嚟嘅。
咁呢個呢就係真品嘅 Delta Ring 嚟嘅，係啦，鋁製。咁我就未知上唔上到我哋啲 GBB 啦，係啦。照計如果啲 GBB 跟真數呢，應該都裝到嘅，係啦。咁不過呢，我見到擺喺袋裏邊咁鬼靚呢，我係費鬼事攞佢出嚟啦。咁啊，可能一路咁樣 keep 住佢一套咁就算啦。係啦，咁呢啲頭先都講過㗎啦，呢啲 detail 嘢係啦。好啦，咁啊擺埋一齊影多次俾大家睇下啦。咁包啲咩配件啦？係啦。照計我呢個應該就係一個 full set 嚟嘅，係啦，連埋盒，係啦，咁呢個可以做一做參考啦，係啦，咁啊話呢一條係真品，但係呢就的確唔係好貴嘅啫，係啦，咁啊同而家新出嗰啲所謂真品呢個價錢都係相差一大截嘅，係啦。咁啊，俾一個建議大家啦。如果大家上網見到佢個價錢呢，其實係 over 2K 或者至2K 半嘅話呢，大家真係要認真考慮下先啦。因為呢一 set 骨呢，如果佢唔係全新狀態，又唔連盒，甚至乎連呢啲嘢呢，有啲都冇包嘅。如果佢都可以開個價呢，係開到2K 幾3K呢，你真係要諗下先啦。我諗佢可能開大咗，係啦。照計呢，應該係 K 零至2K 呢就有㗎啦，係啦。我呢一 set 呢，有埋盒，包晒呢度所有嘢，咁都係 K 零嘅啫，係啦。咁大家真係可以做一做個參考啦。好，咁少少分享，好多謝。